大家好，我係 LL，我係聰安。開始之前戴個頭盔先。香港抵買玩具情報一定要睇呢度。每個星期錢玩錢都會精選6大界別玩具，親自落旺角幫你格價揾平貨。另外，亦多謝以下商戶提供報價。首先係合金系列 Metal Build 自由高達 Concept 2 2025 version 呢一款產品咧，我哋已經報到差唔多尾聲啦，已經報咗成2個月噶啦。就眼睇咧，喺今個星期係少咗唔少鋪頭有得賣嘅，同埋佢嘅最低價對比上星期又略升咗少少，睇嚟佢嘅價錢咧應該會繼續上升啦。可能真係要有買趁手。佢今個星期最高價係2580，最低價1830。Metal Build God Gundam，大家都知道最後一批貨咧都已經推出咗噶啦。就眼睇咧都真係見到有唔少地方係有得賣嘅，見到佢嘅價錢咧同上星期都仲係一模一樣，完全冇變過。不過相信仲有咁多貨嘅關係咧，佢嚟緊價錢會有下調嘅空間嘅。有興趣嘅師兄咧都不妨可以等一等，睇下有冇再平啲嘅貨去買。佢今個星期最高價係299，最低價係2080。GFFMC 超級機械人大戰 DD Wing Gundam Zero Rebellion 呢款產品咧，我哋報咗成4個星期價錢噶啦。貨量嚟講咧，其實都仲係唔少嘅。我哋喺現時店裏面其中一間鋪頭，居然揾到一隻有跌破招股價，相信咧佢呢隻價錢咧真係唔會企得太硬。有興趣嘅師兄咧可以去現時店嗰邊炒一炒嘅。佢今個星期最高價係2750，最低價係2280。Metal Robot 機動戰士高達馬沙之反擊 New Gundam 報咗成4個星期，直到今日都仲係唔少鋪頭係得賣嘅。最重要嘅仲要見到佢最低價今日又下調咗啦，可能睇多一排都真係需要出手。佢今個星期最高價係1380，最低價係1098。GFFMC 機動戰士高達德安之島馬沙專用高機動型渣古2，睇嚟呢款產品真係越升越有。雖然今個星期咧我哋見到最低價同上星期都仲係一模一樣，但係咧就見到貨量咧就真係少咗唔少啦。仲要見到咧好多鋪頭嘅最高價咧都調高咗添，所以我哋覺得咧有興趣嘅師兄咧而家入手咧就應該會比較好嘅。佢今個星期最高價係2680，最低價係2200。Metal Robot 新機動戰機 W Wing Gundam 真係完全估你唔到啊！呢一款 MR 嘅 Wing Gundam咧，我哋今個星期係完全揾唔到有貨嘅，所以今個星期係此貨暫缺。相信呢一款咧又成為咗少數係炒得起嘅 MR 嘅 Wing Gundam 系列啦。之後係可動系列 SH Figures 蒙面超人 Setsu 呢一款產品咧，今個星期去到最後一次報價啦。相信好多師兄都知道啦，呢一款產品喺網上面嘅評價都係好壞參半嘅。好多人咧都會話佢條領可能係軟膠咁有問題啦，但係見到佢嘅色咧又好似好靚咁。不過最重要都係嗰句市面上太多貨，佢價錢咧有下調空間絕對唔出奇。佢今個星期最高價係350蚊，最低價係250蚊。Robot 機動戰士高達0080口袋裏的戰爭京寶凡 World Enemy 呢一款產品我哋已經報咗成2個月噶啦，佢嘅最低價咧都真係悶到抽筋，基本上8個星期都一模一樣。不過可能都真係少貨嘅關係咧，所以佢依家個價錢咧都仲係有支撐嘅。再加上佢真係冇乜同類型嘅產品，相信佢價錢都仲要維持住一排啦。佢今個星期最高價係598蚊，最低價係473蚊。SH Figures 新世紀福音戰士明日香蘭格雷，我哋呢一款產品已經報咗成2個月噶啦，又要講一句，真係跌晒眼鏡，完全估唔到明日香咧佢嘅貨量都真係多成咁樣，同埋仲要滯銷添。咁雖然今個星期嘅最低價咧上升翻少少，但係相信咁多貨咧，始終佢價錢仲會有下調嘅空間嘅。佢今個星期最高價係498蚊，最低價係379蚊。聖鬥士星矢聖衣神話 EX 仙女助信神聖衣版本呢款產品咧，到咗今個星期佢最低價咧出奇地又上升翻啦。咁見得到咧有得買嘅地方其實都仲係有唔少嘅，不過可能本身產品質素比較好，同埋網上評價都係唔錯，所以咧見到佢嘅價錢都叫做有 support 嘅。佢今個星期最高價係1699，最低價係1368。跟住落嚟要講講真骨雕嘅產品，佢就係蒙面超人新2號榮光之超和騎士版本，話咁快推出咗成2個月噶啦。不過咧，我哋仲係見到有唔少地方係有得賣嘅，貨量咁大，相信佢價錢仲會有下調嘅空間嘅。我諗未買嘅師兄都真係可以等一等再出手。佢今個星期最高價係630蚊，最低價係498蚊。SH Figures 哈利波特火杯的考驗版本呢一款產品咧，我哋都報咗差唔多成2個月噶啦。見到咧喺2個場裏面就唔係話太多地方係有得賣嘅。雖然佢嘅貨量睇落好似好少咁樣，但係其實咧佢嘅售價咧就唔係話太高。再加上網上嘅開箱文都唔係太多，相信呢一款產品嘅受歡迎程度都唔係太高，相信佢嘅價錢都唔會再點樣升，分分鐘仲會下調添。佢今個星期最高價係399蚊，最低價係398蚊。
SH Figures 蒙面超人、機機兵、地獄之超和怪人。今個星期我哋行勻晒咁多場，終於揾唔到佢嘅蹤影啦，所以今個星期係此貨暫缺嘅。不過呢個角色咧其實都幾受歡迎，咁快賣晒其實都唔出奇嘅。咁睇下將來會唔會有機會有再版啦。SH Figures 海賊王 One Piece 鷹眼呢一款產品咧，我哋今個星期行勻晒咁多個場咧，就見唔到有太多地方係有得賣嘅。佢嘅價錢同上星期都仲係一模一樣，完全冇變過。相信佢呢個價錢咧仲會 keep 住一排啦。佢今個星期最高價係980蚊，最低價係720蚊。跟住落嚟都仲係 One Piece 嘅產品，佢就係烏索普冒險的黎明版本。呢一款產品其實都出奇地咧，唔係話太多地方係有得賣嘅，同埋都見得到佢嘅價錢同上星期都仲係一模一樣，完全冇變過。就眼睇佢呢個價錢咧，應該會維持一陣子啦。又佢今個星期最高價係380蚊，最低價係298蚊。Storm Collectible 哥布拉呢一款產品，佢嘅貨量可以話係少到一個點嘅。基本上行勻晒咁多個場咧，都只係見到有一間鋪頭有得賣嘅啫，仲要見到佢嘅價錢離開佢招股價都有一段距離，係炒起嗰隻啊！當然講緊係，咁師兄可以去信和嗰邊望一望嘅。咁當然咧，呢個價錢我覺得係好有愛先會出手噶啦。佢今個星期最高價同埋最低價都係1280，再拖1:18拳王98路隊。我哋今個星期行勻晒咁多個場咧，都見唔到話太多地方係有得賣嘅。不過咧就見得到佢嘅價錢同上星期都仲係一模一樣，完全冇變過。相信咧佢要散貨咧都真係要用個低價嘅策略先搞得掂噶啦。佢今個星期最高價係759蚊，最低價係654蚊。跟住又要講翻 SH Figures 嘅產品，佢就係蒙面超人 Geats 嘅入場形態。呢一款產品之前有師兄要求報價啦，咁我哋都報咗差唔多成1個月噶啦。今日出奇地咧喺一間現時店裏面嘅格仔鋪揾到一個超級抵嘅價錢，仲要講緊係完全跌破招股價嗰隻，講緊爭啲我都想出手啊！咁唔知之前要求嗰位師兄買咗未呢？如果未買嘅話，可以過去睇一睇嘅。佢今個星期最高價係280蚊，最低價係200蚊。跟住落嚟都仲係 SH Figures 嘅產品，佢就係蒙面超人加附彈跳軟糖形態。呢一款產品咧，我哋今個星期喺2個場裏面都仲係見到有唔少地方係有得賣嘅，亦都見得到咧佢嘅價錢同上星期都仲係一模一樣，完全冇變過。講緊仲要係有好幾間嘅大鋪咧做緊大特價添，有興趣嘅師兄咧就真係可以去入手噶啦。佢今個星期最高價係368蚊，最低價係218蚊。又去翻真骨雕嘅產品，佢就係蒙面超人 Vice 裏面嘅天帝。呢一款產物其實我哋今個星期都仲係見到有唔少地方係有得賣嘅。佢嘅最低價對比起上星期又上升翻少少，不過相信天帝咁少產品，呢一款都應該係會 keep 住上升噶啦。所以有興趣嘅師兄依家都要考慮一下，會唔會喺依家呢個時候買啦？如果唔係將來咧就再升得多啲，可能食炒息得再金啲。佢今個星期最高價係1980，最低價係1180。又去翻 SH Figures 海賊王嘅產品。佢就係山治冒險的黎明版本。呢一款產品咧，我哋今個星期係完全見唔到佢嘅蹤影嘅，所以今個星期係此貨暫缺，真係完全估唔到呢一款產品咧會咁少貨，定係好賣得滯咧？跟住落嚟都仲係 SH Figures 嘅產品，佢就係咒術迴戰裏面嘅復刻甚爾。哇！呢一款產品咧同上星期都仲係一模一樣，行咗咁多個場咧都只係得一間鋪頭有得賣嘅啫，同埋佢嘅價錢咧都真係高企，講緊係炒價炒得太犀利啦。就咁睇都真係要好有愛嘅師兄，真係先至會出手用呢個價錢去購買。佢今個星期最高價同埋最低價都係880。跟住去到龍珠嘅產品啦，佢就係 SH Figures 嘅激戰傳說傑弗雷特。晨早都知道呢一款產品應該係好少人買噶啦。我哋基本上行勻晒咁多個場同埋鋪頭咧，都只係見到一間鋪頭話要一對咁買嘅啫，咁其他係完全冇單買嘅。咁所以今個星期都係此貨暫缺啦。跟住落嚟就係同頭先傑弗雷特一套咁樣出嘅夏洛特，佢嘅貨量咧同傑弗雷特其實一模一樣嘅，真係少得可憐。我哋行勻咗咁多個場咧，都只係見到有一間鋪頭有一對咁樣賣嘅啫。咁如果有興趣嘅師兄咧，相信都要一對咁樣賣噶啦。咁由於實在揾唔到單獨咁樣賣嘅關係，所以今個星期都仲係此貨暫缺嘅。又去翻真骨雕嘅產品，佢就係超人迪迦 Multi-Type Star of Ultra Edition。呢一款產品咧，上個星期咧完全報唔到價，去到今個星期咧，終於揾到一間鋪頭咧係有得賣啦。咁見到佢嘅價錢咧，對比起招股價咧，其實都相差幾遠下嘅，講緊都好似炒起咗啦。但係我哋覺得咧，佢價錢嚟緊會有下調嘅空間，原因係因為 Bandai 話咁快咧已經話要推出新版本啦，即係 Bandai 呢啲真係劏到人一頸血。佢今個星期最高價同埋最低價都係850，跟住落嚟都仲係真骨雕嘅產品，亦都係超人迪迦，佢就係超人迪迦嘅力量形態。呢一款再版嘅產品咧，已經推出咗成3個星期噶啦。我哋今個星期喺2個場裏面咧，就見唔到太多地方係有得買嘅。但係就佢嘅價錢嚟講咧，佢價錢係完全冇變過嘅。
但係佢咁少貨嘅關係，唔知佢價錢嚟緊會唔會有升幅呢？佢今個星期最高價係550，最低價係480。今個星期為大家新加咗一款新嘅產品，佢就係觀眾推介嘅 SH Figures 葬送的芙莉蓮嘅2025版本。其實喺今次再版之前呢，基本上佢嘅價錢呢係炒得好緊要下嘅。不過你唔好話，即使佢今次翻出都好啦，亦都見到市面上有唔少貨啦，但係佢嘅價錢呢就真係 set 得幾高下嘅。咁唔知嚟緊過多幾個禮拜佢價錢會唔會下調呢？佢今個星期最高價係470蚊，最低價係378蚊。跟住有變形系列 Action Toys Die Cast Metal 光速電神。雖然呢款產品咧之前其實一初都幾叫好嘅，但係到今時今日咧，其實我哋喺兩個場裏面都仲係見到有唔少地方係有得賣嘅。咁其實咁多貨，咁但係佢嘅價錢咧都冇得點樣喐過啦，即係暫時都仲係喺呢個佢嘅預訂價度徘徊緊。睇嚟就係佢嘅價錢都應該冇咁快會回落或者有所變動噶啦。佢今個星期最高價係1990，最低價係1880。Postcard Metal Series 勇者王膠街架超龍神，雖然喺網上面咧都分開咗唔同嘅派別。有人會讚佢啦，有人就覺得佢唔忠於原著啦。但係咧，其實咧佢都真係一款好玩具嚟嘅。見到佢嘅價錢咧，完全冇乜點喐過，就知道佢嘅價錢幾咁硬淨啦。咁其實咧貨量嚟講咧，就唔係話得翻好多地方有得賣嘅啫。有興趣嘅師兄咧都唔好諗啦，真係要買啦。佢今個星期最高價同埋最低價都係3380。MPG 17 Opperman Style Generation 上星期我第一次報價同埋介紹過啦。其實佢同 MP10咧係有啲相似嘅。咁如果你哋中意 MP10嘅話咧，相信呢一款你都走唔甩嘅啦。咁的而且確佢嘅貨量又唔算話好多嘅。咁喺呢2-3個場裏面咧，都只係得翻極少地方係有得賣嘅啫。佢嘅價錢同上星期都仲係一模一樣，完全冇變過。佢今個星期最高價係1080，最低價係990。再嚟係景品系列 Title 景品約會大作戰時期狂3兔女郎 Renewal 版本。其實見到佢個價錢咧都幾悶嘅啦，事關佢而家賣緊嘅最低價咧都已經 keep 咗成5個星期左右噶啦。不過今日咧行得深入少少咧，就發覺咗咧原來都多咗唔少地方係有得賣嘅喎，仲要價錢都賣得幾高添。但係咁多貨嘅情況下賣得咁貴，相信佢哋都好難走噶啦。佢今個星期最高價係150蚊，最低價係98蚊。不時輕聲地以俄語遮醜的鄰座艾莉同學艾莉莎兔女郎造型。睇咗幾個禮拜咧，其實見到佢呢款景品咧，不論價錢啦，同埋呢個貨量咧，都係一路 keep 住冇變過嘅。喺咁多貨嘅情況下咧，相信佢嘅價錢咧有升幅咧都冇乜可能噶啦。佢今個星期最高價同埋最低價都係110蚊。FW 機動戰士高達愛美號，我哋今個星期見到佢嘅價錢，不論最高價同埋最低價咧，都係有所下調嘅。咁當然好大機會係因為佢嘅貨量相對地充足啦，都仲係有唔少地方有得賣嘅。不過佢始終都係限定貨品嘅關係，所以如果有興趣嘅師兄咧，都真係要留意下佢嘅價格同埋貨量。如果唔係到時想買唔到咧，就麻煩啦。佢今個星期最高價係320蚊，最低價係298蚊。仲有模型系列，跟住落嚟呢款模型產品係最後一次報價啦。佢就係 HG1:144機動戰士 Gundam G-Class 白色高達，真係估唔到嚟到最後一次報價先見到佢嘅最低價對比上星期咧就上升翻少少。咁相信佢上一批嘅貨咧都已經買到差唔多冇晒咁滯噶啦，咁所以先價錢會上升翻嘅啫。如果之後 Bandai 會再版嘅話咧，相信佢價錢咧應該會再繼續回落嘅。佢今個星期最高價係145蚊，最低價係120蚊，都係一款 HG 嘅產品。佢就係機動戰士高達鐵血的孤兒外傳高達扎根呢一款產品咧，我哋今個星期咧做最後一次報價啦。見到佢上一個最低價已經 keep 咗成6個星期，完全冇變過啦。估唔到又係今日最後一次報價咧，就向下調整咗。不過周圍都係貨嘅關係咧，相信佢價錢嚟緊仲會有下調嘅空間嘅。佢今個星期最高價係175蚊，最低價係135蚊。跟住落嚟都係一款最後一次報價嘅模型，佢就係 HG 超級機械人大戰 OG 裏面嘅曉擊霸。我上星期都報過啦，喺忍唔住嘅情況之下，我已經入手咗啦。咁返到屋企咧，仲要都即刻開箱、即刻塑造、即刻砌添。我砌完之後應該會擺喺 IG 嘅，有興趣嘅師兄咧就可以過去望一望佢嘅質素啦。咁講返呢一款嘅產品嘅貨量啦，其實喺市面上咧都真係唔係話好多。雖然話就話 HG 嘅機戰模型咧係會跌嘅，咁但係我都忍唔住啦，要買咗先。佢今個星期最高價係258蚊，最低價係250蚊。Figure Standard 機動新世紀高達 X 迪花阿迪路呢一款產品嘅價錢同埋貨量咧，同佢一模一樣啊，都係好平淡啊。咁佢嘅價錢同上星期係一模一樣，完全冇變過嘅。同埋喺貨量嚟講咧，就唔係話太多地方係有得賣嘅。喺網上都見到有啲師兄開箱咧，佢出到嚟砌完之後咧，個感覺咧都係麻麻地。相信呢一款產品都唔算話好多人買噶啦。
佢今個星期最高價係250蚊，最低價係200蚊。Bandai PGU 1:60 New Gundam 呢一款產品我哋已經第3個星期報價啦，基本上可以話見到有得賣嘅地方咧都真係少之又少嘅。咁唔知係咪因為太大盒擺唔到出嚟啦？不過我相信都係因為太大盒嘅關係咧，啲玩具鋪係好想走咗佢嘅。佢嘅價錢對比上星期係上升咗少少，呢個都似係一個貨量嘅問題嚟嘅。佢今個星期最高價係4200蚊，最低價係4100蚊，又到咗新加嘅產品啦。佢就係觀眾要求嘅 HG 1:144機動戰士高達閃光之凱撒維古斯塔夫卡爾00型。上星期有師兄咧擔心話咧佢嘅價錢咧都偏向會炒賣嘅。今個星期我哋自己落嚟行過睇過啦，咁其實咧有得買嘅地方咧都唔算話太少嘅，但係亦都見得到咧佢嘅最高價同埋最低價 percentage 咧都有個相差有少少距離嘅。有興趣嘅師兄咧就可以去現時點嗰邊揾一揾平貨啦。佢今個星期最高價係258蚊，最低價係198蚊。跟住落嚟都係一款新加嘅產品，佢就係觀眾要求嘅 HG 1:144機動戰士高達 Seed Destiny 傳說高達。其實呢款產品咧已經出咗成3個星期噶啦，不過之前因為我哋太多嘢嘅關係咧，所以就冇報道啦。咁其實呢一款產品咧，相信大家都知道，其實有少少滿城風雨嘅。佢一出嗰時咧個價錢咧都真係幾高下，但係當過咗1個星期之後咧，佢嘅價錢咧即刻係咁落啦。到咗今個星期，佢嘅價錢咧睇落終於穩定翻啦。佢嘅最高價係198蚊，最低價係148蚊。LEGO 專區就有 LEGO 80118迎福鞭炮呢款產品咧，我哋行勻晒成個現時點咧，都仲係見到有唔少 LEGO 鋪頭係有得賣嘅。見到佢嘅價錢咧，同上星期都仲係一模一樣，完全冇變過。有興趣嘅師兄咧，都真係可以買嚟應下節嘅。佢今個星期最高價係410蚊，最低價係380蚊。跟住落嚟係 LEGO 80119駿馬奔騰圖，同樣係賀年產品嘅佢咧，喺現時點咧，基本上每一間 LEGO 鋪頭咧都係有得賣嘅。佢嘅價錢咧同上星期都仲係一模一樣，完全冇變過。佢今個星期最高價係535蚊，最低價係520蚊。購物一部係俾粉絲留言投稿嘅單次報價環節。上星期咧有一位師兄想我哋揾一揾 Elden Ring 嘅女武神啦，咁我其實行晒2個場咧都真係揾唔到，咁真係唔好意思啦。咁如果之後咧有幸見到嘅話，我會喺度再報一報嘅。咁師兄咧記得留意住我哋嘅鳩報啦。最後係 LL 現場實況同鳩衝消息報道。唔該晒聰汪，今日時間真係超趕啊，又係搞唔到外拍。咁原因咧就係因為走咗去同玩具鋪傾下偈啊。今日真係開心啊，又再成功爭取到一間加盟啦。咁佢哋喺農曆新年之後咧就會開始補價俾我哋噶啦。咁大家到時睇下邊間加盟我哋啦。另外下星期鳩報咧會停1個星期嘅，我哋相信應該冇咩玩具鋪會開啦。咁各位就記得留意住我哋出片嘅時間啦。咁我就喺度代表錢玩錢咧，同大家先拜個早年，希望大家咧新一年咧可以揾多啲玩具咧，就繼續長買長有。跟住就係身體健康，有好嘅身體咧，先至會有魄力繼續玩玩具噶嘛。咁我就講到呢一度先啦，我哋下年見啦。多謝大家睇到呢度啊！中意嘅話，大家可以 comment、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咁下次記得睇我哋條片啦，拜拜。